人緣好同人品好真係兩碼事，所以老友我哋去交朋友呢，一定要係交啲人品好嘅，唔好淨係睇啲表層人緣好嗰啲人。嗱，人緣好嘅人呢，可能係識做人啦，比較圓滑啦，識講說話，但真正人品好嘅係一個人嘅底層底色。俗話都講啦，人無善便無德，人無德便無信。所以一個人嘅品行呢，係睇似係講誠信，其實講緊嘅就係一個人嘅人性底色。佢值唔值得我哋放心啦，值唔值得我哋去交付啦。而人品好嘅人呢，通常係有4個特徵，我哋可以用嚟觀察身邊嘅人，亦可以用嚟提醒我哋自己。第一就係守信啦，係咪講到做到答應咗嘅嘢呢？係咪能夠遵守承諾，唔會食言，唔會亂咁承諾。嗱，一個人如果成日喺度拍晒心口講，哇，我乜都得噶，我做到噶，喺飯局上答應10個8個請求，要麼就虛張聲勢，要麼呢就拍拍籮柚走咗人，做乜嘢都唔可靠。所以真正成熟通透嗰啲人呢，都懂得人力有窮時，無德無信嗰啲人呢係行唔遠噶，最終只會自取滅亡，自食其果。第二就係唔怕蝕底嘅人，亦唔會亂咁佔人哋便宜。有啲人呢睇落去好似好傻，其實唔係噶。真正愚蠢嗰啲人呢係成日喺度算計、對比、張望，生怕自己係最蝕底嗰批人。佢哋只會有短期主義，冇信仰啦，冇邊界啦，邊度有利就撲去邊度。你以為佢哋好圓滑，其實唔係啊。佢哋向上行嘅每一步都好鬼辛苦噶，因為貴人係唔願意幫啲精於算計嘅人。優秀嘅人之所以優秀，係因為我哋嘅一舉一動，每一個細節，人哋都會睇到清清楚楚、明明白白。所以我哋要記住一句說話，無私好多時候係最大嘅自私。我哋能夠聚集幾大嘅力量，就決定我哋能夠做到幾大嘅事。嗱，我哋肯讓利，肯蝕啲底嘅話呢，咁樣先會有人願意同你長期行落去。第三，為人本分，厚道低調，唔弄虛作假。嗱，家下好少人會用本分呢個詞啦，但我覺得真係好重要噶。一個人嘅人品好呢，就算佢行到高處，都唔會話狗眼看人低，睇唔起人，因為佢明白有時候成功呢，真係有太多嘅機緣同埋運氣。所以人品好嘅人呢，會謙卑啦，會敬仰啦，會敬畏啦，亦唔會張牙舞爪、高調炫耀，睇唔起人。佢哋通常都會踏踏實實去做人啦、做事啦。第四，心懷感恩，會懂得知恩圖報。嗱，呢個世界上呢，冇咁多應該噶，人哋對你好呢係情分，對你唔好呢係本分。嗱，相信我哋嘅人呢，我哋就唔好去呃啦。懂我哋嘅人呢，就要好好去珍惜；錫我哋嘅人呢，就唔好去傷害；幫過我哋嘅人呢，就唔好忘本忘情。人緣好同人品好真係兩碼事噶，所以你幫人哋鋪路，人哋咪幫你搭橋咯；你拆人哋張台，人哋咪反你台咯，令到你難堪咯。所以真正有智慧嘅人呢，係識得相互成就、相互成全。